歡迎大家收睇下一個家最終章啊！咁樣呢，我哋就有夏慧姨同埋 Maggie 喺呢一度啦，同埋我阿 Ken，Hello，大家好。好啦，夏慧姨 Maggie，咁我哋去咗灣區唔同嘅地方啦，又結識咗好多唔同新嘅朋友。咁呢一次嘅旅程，你感受如何啊？夏慧姨？開心到不得了，真係我都唔知道會過咗咁多個月，因為佢哋啲人咧真係好真誠同埋好好嘅。就算我出去行街咧，嗰啲我唔識佢哋嘅，佢哋一窩蜂咁走埋，嚇 B B 嚇 B B， 哎呀我好中意你啊乜乜乜，即係直情攬住你要錫你嘅。咁夏慧姨呢一次會唔會同以往嘅感覺唔一樣呢？因為以前我知道你通常都係因為工作啊，我哋叫公幹啦，係咪過嚟三藩市啊嘛？但係今次唔一樣喎，係嘛？係以前咧真係佢哋都好好對我，但係我冇時間喺度啊！我完全一做完 show 我就要走㗎啦。但係呢次咧我真係唔捨得走㗎。係啊。咁有啲真係話：喂，我40年前喺香港我係見過你嘅，我好仰慕你，我好希望你可唔可以同我影張相？咁我梗係就同啦。呢樣嘢令到我咧真係開心到不得了。我同香港嘅都冇乜分別㗎。係呢個我都好感受得到啊！即係好似我哋第一次去唐埠嘅時候，你俾我感覺更加呢一個係移咗民好耐嘅華僑咁樣樣，一落到去個個都點啊？喂，好似街坊咁樣。係啦，個個都當我係街坊啊。係。係咪 B B 咁？你嚟咗啊？咁我係啊咁。係啦，咁我哋回答翻我哋，你記唔記得我哋第一集有講過，就係話究竟我哋喺呢個灣區，究竟可唔可以做翻一啲你平時香港嘅日常生活啊，俾到一個家嘅感覺你。咁樣樣，夏慧姨，你話呢一次旅程你去咗唔同嘅地方啦，我哋講講三藩市先。三藩市俾到啲咩感覺你咧？哇！咁我真係好開心，因為我嚟到嘅時候咧，就好似覺得咧，即係乜嘢煩惱都冇嘅。咁而且佢哋好錫我，好尊重我嘅咁所以咧，我而家覺得三藩市咧，因為我有女喺度啊嘛，我有屋企喺度，咁我都冇乜分別㗎啦咁同時咧，我好中意三藩市嘅天氣嘅同埋食嘢各樣咧都好好。喺三藩市個旅程裏邊咧，不得不提就係你 hold 咗一個好盛大嘅呢一個生日派對喎，係咪？係啊！講一講翻生日 party 嘅時候嗰個感覺點樣樣先？仲有我記得你知道有個遊戲啦，跟住之後就入邊有一啲承諾要兌現嘅，我都好似係其中一個，你係其中一個贏家。係啊，選中咗你，我選中嘅如意郎君㗎，而家我有10個如意郎君喺呢度㗎。10個如意郎君，係啊，我都係其中一個嚟㗎。你講一講嗰晚生日派對最難忘係啲咩嘢先？最難忘就係真係啲賓客個個都好熱情，咁同埋咧，我好多謝康年個老闆，所以阿彪哥咁佢真係好好我話我要 party，咁佢平丁白啦，乜嘢都贊助晒我嘅。我亦都知道咧，嗰一晚喺生日派對裏邊咧，認識咗啲新嘅朋友，亦都有啲趣事喎，係嘛？係啊，記唔記得啊？我哋有2個好朋友咧，一個 Rick， 一個 Adam 啦，一個牙醫啦，同埋一個係啊，即係佢咧就好中意媽咪嘅。OK，咁除咗我哋有幾圍咧都係 fans 嚟嘅即係一開始所謂嘅 fans 真係完全都唔識嘅，一開始唔識嘅，係佢自己要打電話嚟我個女都冇請到嘅，因為我哋大家都唔識嘅。哇！佢好到咧佢唔係話請我食飯。佢同我啲牙唔係整好晒，check好晒。係啊，其中一個係牙醫嚟嘅。一個係牙醫，個牙醫咧，你點知㗎啦？我6年都冇得閒去洗牙嘅。你諗下，我係啊。咁佢同我冚埋所有嘅 check 晒，有冇爛牙，有冇成啊？佢而家發覺我啲牙好健全，咁咪好開心啦。咁同我洗晒啲牙石咁，即係真係好感謝。哇！真係好快脆喎，夏慧姨喺短短嘅時間已經開始去呢一個熟絡同埋去 build up 你個網絡，係啦，咁樣咧係為呢一個之後嘅生活鋪路打算係嘛？仲有個靚仔醫生，仲有個靚仔醫生，又同佢打針，flu shot。因為我個人咧就好緊張嘅，咁我第5支針已經打埋㗎啦，話最新嘅，我哋喺美國打咗，但唔記得打支流感針。咁而家睇到咧，而家流感咁犀利咧，咁我就叫我女，你想辦法，我點都要打㗎啦咁。咁即係你記唔記得我哋第一集嘅時候講夏慧姨
咁樣樣就話有個好好嘅女幫你安排晒所有嘅行程啊，所有嘢。係啊，咁下一次唔使噶咯喎，因為你已經唔係新移民嘅喎，你已經可以下次做翻導遊咧，去邀請你啲朋友周圍去咯喎，你咁熟嘅話下次佢帶我去下次我帶佢啦嚇，咁我又識得醫生啊，咩醫生都有啦。而家變咗我即係個人咧就好安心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你起碼都要有自己嘅人得噶嘛。譬如你話有咩事過，你唔識醫生，我都唔知走去邊噶嘛。你知道人生路不熟係嘛？咁但係而家呢度咧有個兩個靚仔醫生好好嘅，仲有咧，黃師傅咧，係咪啊？同你咁好傾，即係覺得我仲係喺好似喺香港咁樣，咁同我講晒啲嘢，即係好少有即係幾廿年前嘅人喺度嘅。誒屋鄰嗰個大嘴啊，又係啊，真屋係啊，鄰嘅大嘴又係幾廿年識得我嘅。嗯咁啊，然後嚟咗呢度移民，咁啊，梗係好好啦，安居樂業啦。佢咁啊就整啲嘢俾我食，好好食。咁我識嗰啲真係幾廿年嘅嘢嘅啫。咁難得佢咁熱情，咁錫我。幾廿年前我點記啊？40年前嘅事我唔記咁啊，得㗎同阿啦。彪哥又講翻咧，以前咧你嗰啲經歷啦，係咯係啊係啊，嗰次都幾好啊，因為講翻當時嘅老華僑啊、係三藩市啊，好多新移民嗰啲開始嘅時係啊嗰啲歷程啦，實在媽咪聽咗都好感動㗎。佢翻嚟咧，即係拍完咧，我哋都為有研究下，哇！今日咧，哇！今日嘅得着係乜嘢啊咁咯。係，因為講翻以前即係例如好多唔同新移民嘅面對嘅難題，通常都會係語言嘅問題啊，同埋人生路不熟啊。咁阿夏慧姨喺嚟美國之前，咁我知道阿女就安排晒所有嘢啊。但係你嗰陣時會唔會話有少少擔憂？究竟會唔會適應唔到美國啊？仲好似啱啱講啊，會唔會去諗埋睇醫生死啦？啲醫生個個都可能係西人。即係你識講英文，但係個問題係，如果你同佢講話，喂，我邊度痛嗰個痛，未必可以講得出嗰個內臟啊，或者嗰個即係人生路不熟就唔同嚇，就驚嘅。咁我咧就係你知啦，50年前嚟嘅時候係同呢度係真係完全唔同嘅。嗰陣時我係戰戰兢兢嘅啫，嚟做完戲就走夾唔唞噶啦。係因為啲環境樣樣都唔同噶嘛。咁啊再過嚟一次咧。即係我有一次過嚟㗎嘛，5年前咧，3年5年啊，過嚟咧就已經環境唔同啦。所有啲人咧就好熱情嘅，所以我留落一個我好中意三藩市嘅朋友嘅。又要多謝 Tina 啦，係咪 Tina 係帶我哋睇屋啦？係啦，我哋之仲有啊前咧，我哋嗰間屋咧實情咧，第一間屋咧實情又喺新石嘅，嗰間咧好理想，好近我啊嘛。飛望間大啲㗎嘛，係咪啊？係飛望間大㗎嘛。新式嗰間就近啊嘛，咪近咗我哋自己咯，近我女咯。兩間都好，嗰間就梗係好啦，嗰間大到我諗唔知幾多家人住嘅。除咗間屋之外，你嗰個 Fremont 呢一個地區環境，俾你嘅印象又係點樣樣？個環境係冇得頂，山盟海誓，你邊有咁嘅地方啊？呢樣嘢係嘛？唔係真係山盟海誓嘅。當你喺呢間屋嗰陣時候，你睇出行，即係你望出嚟嘅時候，你覺得乜嘢都好平靜，咩都好好嘅。真係個感好，真係好好。有一樣嘢我不得不提嘅就係唔同以前啦。以前可能你真係話想當年移民，我要留喺唐人埠，或者我要留喺三藩市一啲多唐人聚集嘅地方，咁先至有翻嗰個歸屬感。但係咧而家即係今時今日啦，2022年啦，我可以講嘅就係話，你住喺邊一度都好，只要喺灣區嘅。你去唔同嘅食嘢啊、睇醫生啊、唔同各方面嘅配套啊，其實即係話20分鐘啊、15分鐘嘅車程咧，都可以係去到滿足你呢一啲要求，同埋俾你嗰一種歸屬感。咁樣樣，所以咧我哋有去過屋崙啊、Fremont 啊、三藩市。咁我哋未講屋崙係點樣樣喎？咁樣樣屋崙俾你感覺又係點樣樣咧？哇！屋崙開心到咩咁？一出街啲人都湧到你。即係我唔識㗎嘛，大佬，咁佢點會認得我嘅咧？我都過期嘅，你知唔知啊？甚至嗰啲揸車嗰啲都要停咗架車嚟同我打招呼，我好驚啊！啲車行緊㗎，佢停咗嚟嗌我喎，哇係，好危險啊嘛，大佬，所以我就即係覺得佢哋真係好熱情，同埋好開心就係你可以睇到個海景啦，係咪？係諗翻你啊嗰陣時喺康湖居個居住環境啊，係啊，係咪？你知道我啲中意啲屋咧。對住個海，喺個海唔係對住個海啊！個花園又泊隻船嘅，係出海嘅。究竟
灣區，你覺得適唔適合你呢？其實你帶我去咁多地方都適合我嘅，真係嘅。我嚟到呢度咪好似自己屋企一樣啫嘛，見翻晒啲好朋友嘅。咁所以我覺得你邊度地方我都適合。亦都可唔可以話，如果我哋三藩市咁慶幸可以做到你下一個家，佢可唔可以能夠做得到你平時喺香港嘅日常生活嘅習慣咁嗰一啲呢？得啊，原來咧灣區咧又有黃大仙嘅，你知啦，我每年唔去唔得嘅，一定要去嘅黃大仙。我應承嘅人都可以失約，嗱應承個神又唔失得約嘅。咁亦都有你平時日常中意做嘅嘢，例如唱下粵劇啊、粵曲啊。好中意㗎，我本來就係越唱粵曲嘅啫，時代曲我就係夾硬嚟嘅啫。佢嘅適應能力咧係超強嘅，係啊，佢係去到邊度咧，同朋友啊，同由細到大年紀大啲朋友，幾時都傾得埋嘅，係啊，所以佢呢個係呢個超能力嚟嘅。衣食住行啦，咁食嘢方面嗰啲口味都啱啊！夏慧姨，直情好食添，係啊，好食真係好得㗎，我又食得嘢有瞓得又食得，我又瞓得又食得。咁聽起上嚟，夏慧姨你都好中意三藩市喎。嗱，既然你咁中意三藩市，唔知道三藩市可唔可以成為你下一個家呢？如果可以嘅話，咁你諗住幾時計劃安排咁樣過嚟三藩市呢？我唔係下一個家，多一個家啫。講真啫，而家你知交通咁便下樣嘅飛機啫嘛，咁啊打入飛機搞掂㗎啦，分分鐘都可以兩頭飛㗎，係咩？譬如我翻香港，我就好快又可以飛得翻嚟嘅，因為你交通實在太便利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就變咗唔會話唔翻嚟嘅，即係唔需要話 set 死邊一個係你要永遠留喺嗰個地方。係啊係啊係啊，不過你多一個人，多一個屋企。係啊，多個家啫嘛。同埋我知道你有個心願未了啦，有好多嘢要做係嘛？咁啊係啊，咁啊因為你知啦，我好掛住香港嘅朋友，咁啊更加咧，我哋要完成我嘅心願，就係我哋有一間內院嘅，我要為佢而籌款嘅。係啊，聽完夏慧姨咁講啊，我相信咧灣區嘅街坊啊都好開心，亦都肯定歡迎夏慧姨你嚟我哋三藩市，成為你下一個或者多一個家。如果我哋未帶過夏慧姨去一啲地方，而你又好 recommend 嘅、好推薦嘅，歡迎留言俾我哋。咁我哋或者可以同阿夏慧姨一齊去，然之後再俾大家睇一睇啊。咁夏慧姨啊，你想再去多啲咩地方咁樣啊？全世界我都想去睇下嘅，係嘛？因為你知啦，海闊天空啊嘛，咁好多地方我都係未去過嘅，咁我都需要去睇下先，又或者唔會叫做第二個家，可能夏慧姨好快就會有第三個、第四個、第五個家，係咪咁樣啊？咁我都希望啦，係嘛？能夠見識多啲，識多啲好朋友嚇。我哋而家咧要召集啲網民咧話俾我哋聽咧，下一個地點係邊一度，跟住之後咧，或者你留言俾我哋啊，話俾我哋聽，我哋可以揾你，你帶我哋去啊，或者好唔好咁樣啊？係啊。好啦，咁樣樣我哋今集時間差唔多啦，或者我哋下次再有續集嘅話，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